大家估下，今次我哋又去邊度玩呢？俾個提示你哋啦，今次去嘅目的地係要搭巴士嘅。經過1個鐘頭嘅車程，我哋終於到達目的地啦。我哋今日帶你去360個夾纜車。等咗好耐，終於上到纜車啦！今次我哋坐水晶車廂，個底係透明㗎。沿途我哋仲見到香港國際機場啦，同埋港珠澳大橋添。上到去昂坪市集，樂樂就即刻話要去玩 VR， 就走咗去纜車探知館啦。喺探知館入面有一個小遊戲，樂樂要模擬駕駛纜車，將纜車駕駛到上去山頂嘅纜車站嗰度。要去天堂街佛啊！好正，非常好正。點樣好食飯啊？係咪好硬啊？係。一啲就咕嚕。係啊。你講一啲就咕嚕啦。好似飲佢嘅喎。你一飲就即刻吞咗啦。係咯。我而家要挑戰上去天堂街佛高，過咗去係268級樓。我哋終於挑戰成功啦！挑戰完行268級樓梯上天壇大佛之後，我哋就準備行去心經簡林啦。哈哈！邊個啊？但係好可惜，突然之
之間落雨，雖然係毛雨，但係呢天氣開始變得越嚟越凍啦，又開始天黑咯喎，咁所以行去心經簡林呢個活動就唯有作廢，下次再挑戰啦。最後我哋都買咗一份小小嘅紀念品，就係昂坪360同埋天壇大佛嘅 LEGO。